哇！遠處嘅鄧曉彤實在太美麗啦。各位同學而家拍攝緊一個關於前往新娘潭，大家有咩感想啊？導遊點啊？有咩感想？未啊？個瀑布有冇咁高咧？係有咩感想啊？而家好攰啊！點啊？等緊你哋啊！我哋今日呢個 Bond 5旅行啊，我上到海拔3000米啦，而家又飛又起啊！唔好反影我，唔好偷影我。行山啊！喂，等埋我先得㗎！到咗6度啦，已經。係喎，1000米啦！死啦，唔記得帶外套啊！到達咗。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環境遞減定律。有冇啊？有冇一陣？前面有冇嘢㗎？有冇瀑布㗎？喂！前面嘅同學，你哋好啊！我講下你哋要有捷徑嘅喎，要爬石嘅喎，家。喂，係嗰啲好長嘅瀑布喎。唔係好長啊！喺邊度啊？下面啊，嗰度有。一行落去，兜落去。你要碌落去都得㗎。你死啦你！鄧曉彤。哇！死人啊！呢條。原來我哋行錯路，再見。上面有咩高勁啊？